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第3集嘅英明天下。黃英師傅啊，我哋今日已經係大年初一嚟咯喎。咁我應該講啲乜嘢咧？馬年大吉，樣樣順順利利嚇。什麼大吉啊，乜都大吉啦，係。大家咁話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咧終於嚟到我哋嘅重頭戲啦，就係呢個12生肖嘅呢個總體運程啦，然後佢哋嘅愛情啦、事業啦、健康啦，仲有呢個財運嘅。仲要係加上12個月嘅分析。12個月嘅具體運程。嗱，如果大家咧唔想錯過我哋嘅節目嘅話咧，可以去到我哋天下衛視嘅 YouTube 官方頻道咧，隨時咧都可以翻嚟再睇多次㗎。呢12個生肖入邊咧有12個月嘅運程，我都會俾作為一個大家嘅參考嘅。所以咧記得係點讚、收藏，隨時翻嚟碌一碌。師傅，我哋先睇睇先，因為我睇到咧好多留言咧不斷都問我哋，到底係新歷啊定係舊歷？我哋係計呢個舊歷嘅，係農曆嘅。我哋唔係計新歷嘅，全部係舊歷嚇。係啊，嗱，師傅，我哋今日咧將會講呢個馬羊猴，咁啊今年就係馬年啦，咁我哋所以馬年嘅朋友咧就優先可以知道佢哋今年嘅運程係點啦。嗱，屬馬嘅朋友唔理你男又好女又好啦，喺今年犯太歲咧唔多唔少一定係破財㗎啦。去 shopping 嚇，買一樣心儀嘅物品比較貴重啲嘅，最好就買啲過千蚊嘅嘢。但係據我了解，原來單車係唔得㗎喎。單車？你單車好貴㗎，有啲單車。係啊，嗰啲山地單車好貴。原來擺部跑步機低過1000蚊都得喎，有人試咗。所以我都話俾你聽，好奇怪嘅嘢一樣可以破解到嘅。2月4號咧，我哋係計立春，計咗新嘅一年開始咗㗎啦。咁所以換句話講咧，就喺2月4號後任何一日，你都可以去洗牙啦，或者係抽血啦、驗身啦、拜太歲啦，咁咧就可以一個化解。咁但係如果你可以帶多一樣信物嘅話咧，係更加正啦。可以利用3合6合嘅情況下咧，就比如你羊啦、狗啦咁樣，羊狗對你都非常之好嘅。買呢兩樣嘅玉器帶住個身度，原來玉咧有化煞定經辟邪嘅作用嘅。如果你有大師同你開埋光嘅話咧，咁啊更加就係如虎添翼啦。咁啊我又喺度再有一個提議俾你哋嘅，男嘅咧就係帶觀音，女嘅咧就帶佛公。呢度。咁係啦，咁你哋可以去跟翻隻咁做都得，咁就已經搞掂咗。咁但係記住一樣嘢，千萬喺今年有3不借。唔借錢。啱啦。仲有咧？唔借個伴侶，唔借身份證。我唔借身份證。因為咧分分鐘你做咗擔保咧，你就真係賣身都搞唔掂。第3，汽車唔借得。即係唔單單屬馬啦，其實即係呢3樣嘢都最好人人都唔好借啦。咁我即係因為屬馬今年因為佢犯太歲，所以糊裡糊塗就會借咗嘅。咁樣我提醒下啫。不如講下人緣先啦。咁既然佢哋今年可能犯太歲會比較濕滯少少。咁有冇啲好嘅一啲朋友去助下佢哋咧？咁啊，今年叫平和嘅一年，同埋靠實力將你自己嘅江山地位穩固翻落嚟，唔使怕辛苦2個字嚇。咁呢個就係你人緣運、感情運，今年冇乜大嘅突破。嗱，事業運嚟講咧，喺工作上咧係叫做步步為營，即係每一步都要行到好紮實。對，同埋每行一步都要諗一諗點行法。喺今年嚟講咧，喺嗰個工作上咧，你一定要同上司、下屬、隔離鄰舍打好關係，因為好大機會俾人哋擺咗你上台嘅。所以屬馬嘅你今年隔離嗰份工作好正嘅都唔好跳槽，因為一跳咗分分鐘係祭旗嘅，攞你嚟教飛嘅啫。因為兩頭唔到岸，變咗冇嗰份工作做。2025難揾啦，2026仲難揾啊！健康方面咧，要特別留意啊，因為有一個唔好嘅星喺度㗎。呢個唔好嘅星咧，令到屬馬嘅人咧容易受傷啦。咁呢個受傷咧係同鋒利2個字有關係嘅，即係尖嘅嘢或者利器所傷。財運方面咧就有一樣嘢要提醒下嘅，同你個職位出咗問題。原來今年咧你雖然犯大歲，有機會咧係升你上去一級嘅喎。比如你係一個 assistant 啲乜嘢都好啦，佢升咗你正嘅。咁好事嚟喎，呢個係。係啊，睇你點睇咯。一個部門入邊有10個人，有2個係走咗，有2個就唔翻工。咁啊，老闆就不如你喺度咁勤力，升你上去啦。你做埋佢嗰幾個人嘅嘢啦。你做晒佢啦，人工加唔加咧？冇講喎，因為平和。平和。咁啊，所以呢個咧你忍唔忍得啦？嗱，忍1年之後就海闊天空啦。到去羊年咧，咁你就正晒啦。咁以下咧係12個月嘅分析。
正月咧，真係因為有六合三合嘅貴人喺度啊，所以咧由正月咧，你唔覺得有啲咩麻煩嘅屬馬嘅，只係可能你即係已婚嘅話咧，可以使多咗少少錢，就係佢封利是嘅啫嚇。喺農曆嘅2月咧，叫平穩年，即係好平穩好平穩去嘅。咁咧就呢個平穩得嚟咧，就仲會遇上一啲異性嘅貴人添。我咧記得咧屬馬嘅人咧，佢都係有呢種異性嘅呢個上司緣嘅喎。咁你就留意一下啦，上司如果結咗婚嘅話咧，就自己識揾塊板集一集先嚇，自己嚇，咪啱盞搞變咗第三者就唔好意思啦嚇。農曆嘅3月咧，嗱呢個月就麻煩啲啦，因為遇上一個叫天狗星啊，呢個天狗星咧就令到你麻煩多多，問題多多。咁鬼叫你喺正月2月黐上咗唔應該發展嘅感情咩？係咪？咁所以喺3月就嚟啦，開始就係同你講數啦，好多嘢都嚟噶啦。咁啊4月咧就小心啦，因為咧病符星咧就令到你有病啦，感情有病，一個就係衞生嘅問題。5月咧呢個咧就代表咗是非好多嚟啦，身邊嗰啲人眼紅你做咗阿姐級，升咗級啊嘛，開始篤背脊啦。6月咧運程咧有所好嘅轉機，你係男士咧多女士走埋身邊，如果你係女士啊多男士走埋你身邊度，咁好似啲蜜蜂咁嗡㗎嚇，咁啊真係頭都痛晒嘅。咁你仲會有一啲意想唔到嘅收穫添。例如係咩？意想唔到嘅，第一市儈啲好，你話齋錢咯；第二係感情咯；第三就可能有人送份大禮物俾你咯。六合彩咧？咁啊，我冇講到。因為時運低，好難中六合彩。明白。農曆嘅7月咧，叫勞碌嘅一個月啊，勞碌，仲要使好鬼多錢出去添。好啦，8月咧，嗱呢個就要特別要講啦。呢個農曆8月叫做桃花月，係劫嚟添啊，仲係桃花劫嘅月啊。我知啦，啱啱講咗咁多嘅呢啲，咁就嚟啦，就異性喺嘅人個農曆嘅8月借啲意啊，咁啊就嚟家伙啦。咁你就要小心啲啦啊，屬馬嘅你。咁啊9月咧就叫做平穩月，淨係有少少啲咁多廣東話話齋嘅阻力嘅啫，其實都冇問題㗎啦。10月咧就係月逢咗呢個叫月德星啊，令到你個人咧喺工作上有所提升同埋發展，因為你之前全部聽晒我講，唔好理人咁多是非，努力嘅工作。咁啊呢個到8、9月嘅時間咧，老細覺得你哇你咁叻嘅，OK 喎，咁好喎，咁咪升離職咯，得咯。月德貴人係咪？係啦。叫做咁啊11月咧就因為升咗職嘅關係咧，就有好多面對一啲困難嘅，咁你多啲朋友去傾下偈，佢哋會教你嘅，你唔使緊張。到最後一個農曆12月咧，呢個月就貴人旺氣全部上晒身，即係開始否極泰來啦，係咪？對，就喺農曆嘅12月咧係最好一個月，開始開心心迎接2027年嘅羊年到來，更加旺盛。喺12月咧，不但止係一個好處，仲會出現咗一個情況嘅，就係你有機會多線發展添。係啦，嗱，以上咧就係呢個屬馬朋友嘅運程啊。咁我哋下一節翻嚟咧就會講呢個屬羊嘅朋友咯喎。我哋一陣見啦。好，轉頭見。歡迎翻到第2節嘅英明天下。咁啊，師傅，我哋講到呢個屬羊咯喎。我知道屬羊咧同屬馬係六合啊嘛。咁既然馬年，我相信羊年嘅人一定唔差啦。你又講啱晒嘅。咁啊，一句講晒屬羊嘅人，恭喜你先。喺新嘅一年馬年嚟講咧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因為點解好咧？因為有個男貴人星啊，呢個太陽星高照咧，令到屬羊嘅你咧，去到邊度都逢凶化吉，同埋咧我哋粗俗少少4個字叫做大吉大利，一啲都唔粗俗，非常之好，實際啲嘛，大吉大利係咯，實際啲。屬羊嘅朋友咧，黑咗咁多年啦，睇嚟喺今年咧都係發威嘅一年啦。嗱，原來今年不但止發威，仲要係發財添。原來未婚男女仲會係結婚啦、嫁娶啦，同埋咧係辦喜事啦，仲有機會咧係未婚有咗 BB 添，未婚都會有機會出現呢樣嘢嘅。添丁其實都係好事嚟嘅。咁一句講晒，鴻運當頭，越來越好運。咁佢哋嘅呢個事業運今年又會點咧？事業運嚟講咧，就包括埋財運啦，兩個一齊講啦。好。咁啊，事業運、財運都好啦。流年咧就叫做咧忙得嚟就揾到食嘅。咁都唔錯。以前咧就係忙得嚟咧係揾唔到食嘅。而家又忙得嚟啊，揾到食嘅，你話差好遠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仲要係得到喺投資上咧有貴人嘅指點。咩叫貴人指點咧？有人話咧買隻股票就得㗎啦。嗱，我通咗水俾你啦，咁你又買多少刀仔鋸大樹
咁咪又得錢咯。即係由於呢個有貴人，所以咧帶動埋個財運添。對事業發展咧就有潛力啦，同埋有好大嘅發展嘅機會。就算一個低層都好啦，都會上到好高層嘅。咁所以咧換句話講係一個好事，因為呢個叫做六合星所助嘅能力。特別要留意嘅就係農曆嘅11月，屬羊嘅你咧一定要戒驕戒躁，如果唔係你會闖出大禍嘅。哦，即係要謙虛都係要。係要闖出一個咩大禍咧？可能要破財咯，破大財咯。即係你唔去驕傲嘅話咧，就唔應該有呢個事發生嘅。就係我係先警告咗先，就係農曆嘅11月嘅啫。好，咁啊，師傅，咁我哋呢個健康同埋佢哋呢個人緣愛情咧？嗱，愛情頭先講咗啦，就全部都 OK 啦。咁會係好事嚟嘅，添丁結婚啦、嫁娶啦咁樣。嗱，健康我要特別講啊嚇，有少少個病符星咧，就喺你嘅身邊度嘅。呢個病符星咧，點解叫少少咧？就係傷風咳嗽流鼻涕啊，撲到少少擦身手腳嗰啲咁嘅病符星，就唔係大嚴重嘅嘢。屬羊嘅你咧，今年咧一定要唔能夠暴飲暴食啦。有啲人咧飲酒飲到過晒龍咧，就又燒肝又燒腎又成嘅，乜嘢都燒鬼埋佢，咁咧就唔係太好啦。40歲以上嘅男士有機會中風嘅，因為而家嗰啲病患者越嚟越年輕啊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個健康上嘅問題啦。咁佢哋嘅腸胃係咪今年都可能比較差啲咧？唔係，係暴飲暴食先會影響，唔 Okay，暴飲暴食係好正常嘅。OK。係啦，咁師傅，咁我哋睇一睇佢哋由正月到呢個12月嘅每個月嘅具體運程。好好好。屬羊嘅人由正月嚟講咧，基本上咧就係開始有少少是非係嘛口舌嘅嘢嘅啫，其他就冇乜問題㗎啦。原來屬羊嘅你一踏入呢個正月開始咧，你就會好容易咧惹上咗官非喺度嘅。如果係普通一個員工或者係一個平民百姓咧，就只係指指點點嘅啫，俾人哋嚇。咁所以屬羊嘅你就要小心處理啦，你身邊所有嘅事項嘅嘢。咁啊，農曆嘅2月咧，就呢個財運工作咧都相當之順利嘅喎。但係好衰啊，個天又要考驗你咧，一跌咗農曆嘅3月咧，就叫做吉凶星重疊啊。咁啊，吉凶嘅意思咧，即係話時好時壞，時好時壞係咁樣。所以個農曆3月咧係你個考驗期嚟嘅。4月咧就係一個叫做平平嘅月，即係冇咩高冇咩低，賺錢與否或者蝕本都唔係好多嘅啫。唔緊要平安，好平安平穩。係啦。咁咧就係5月咧，呢個月份咧做乜嘢都得心應手，但係喺簽文件嗰度要小心啊，因為嗰度有少少棘住咗你咧，你係得心應手達成咗個目標或者簽約成功咗，但係可能會影響到你要破財嘅。哦。簽錯文件啊，譬如買一間屋。人哋嗰度寫咗買現狀嘅，買現在嘅嘢，你冇得投訴我嘅，佢冇睇就買咗啦。嗰條渠係爛咗嘅，塞咗嘅，自己買咗要通條渠6、7千蚊，你就牙痛咁聲啦。所以做咩喺合約合同之間，最好你揾一啲人識睇嘅幫手睇一睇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呢個5月開始到6月咧，就要叫做步步為營啊，做乜嘢都冷靜處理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係做錯事、辦錯事、簽錯約。咁你就盞搞嘅啫。咁雖然你都會搞掂，但係呢個係一個波折咯，波折令到你唔舒服咯。反正你順利噶嘛，所以唔好太過驕傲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到7月，由於你可能做嘢太過驕傲啦，又或者牙刷啦，咁啊到個7月之後咧，就呢個孤神星就嚟啦，教訓你啦，就令到你咧做乜嘢都好冇人幫嘅。8月咧，8月呢個仲煩啦，因為冇人幫你，你就啃到8月都未搞得掂，咁你就聽我講。冷靜，行開一邊唔睇佢，放低一邊，走去跑個步先，或者係走去唱下卡拉 OK，兜個圈翻嚟，可能會有解決嘅問題啦。到9月咧，就由於飲醉酒多謝人哋嘅時間咧，出現咗車禍。嚇！飲醉酒出現車禍，或者有血光之災。屬羊嘅朋友，高危嘅工作，比如擒棚啊、爬山啊、威亞啊嗰啲，盡量唔好玩啦，包括埋滑雪在內。笨豬跳啊！笨豬跳唔使講啦，我唔會跳嘅，就笨豬先跳。我就唔係笨豬嚟嘅，我就唔會跳嘅。好啦，咁啊黑完之後係咪真係仲會仲黑咧？係會嘅。原來呢個10月係你估做乜嘢咧？唔好去夜街。哦，撞鬼。對啦，原來呢個農曆10月咧係撞邪啊！記得啦，出夜街真係要早啲翻屋企啦。就希望喺6點鐘就要翻到屋企啦。哦，天黑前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就好啲啦。咁咧，因為啲陰邪嘅嘢咧，
咁啊，通常一般都有得化解嘅。咁如果你本身係有信徒啊各方面，咁你咪帶住啲信物咯。咁我提議中國人咧最好係帶一啲菩薩啊、佛祖啊，男嘅咧就帶觀音，啊女嘅就帶佛公仔。咁啊好啦，到11月咧就唔使驚啦，啊只係破小財啫。啊咁啊雖然有個月逢死符，呢個唔使驚啊，聽到個死字就唔好驚啊，唔係真係要你死嘅。啊有一個叫天德星，呢個天德星咧就對你逢凶化吉，11月開始就開始好起上嚟啦。咁啊去到嗰個農曆嘅最尾一個月12月咧，呢個叫丁財嘅情況咧要收皮啦，你要唔好喺嗰度播種啦，大佬啊，唔好喺12月播種，過咗呢個12月先。因為點解呢個12月會有啲少少嘅問題咧？有錢都要收晒翻嚟咧。如果你唔收嘅咧，就有破財啦。即係臨尾香，有咗 BB 嗰啲咧就啲女士們咧就要特別要小心，就係話攞件衫啦，攞個掛喺度，伸隻手去攞咧，一趌腳，有啲胎盤陀得唔好咧，就會滑胎啦。跌一次胎傷3年㗎，好緊要㗎。嗱咁睇嚟屬羊嘅朋友嘅話咧，即係聽落嚟，即係今年本身係大吉大利，但係咧一定要保持呢個謙虛嘅心態。對，謙虛謹慎。謹慎，唔好飲酒。仲有一樣嘢，大方少少。大方少少，係啦，將你嘅好運都 share 下，咁樣就啱啦，正確。應該係一個好好嘅一年。好啦，咁以上咧就係屬羊嘅朋友嘅呢個運程啦。咁我哋下一節咧就會講呢個屬猴嘅朋友嘅喎。嗱，屬猴嘅你，千祈唔好行開啦，千祈唔好行開啦。話咁快翻到嚟第3節嘅英明天下啦。嗱，黃英師傅，咁我哋今一節咧就係講呢個屬馬騮嘅朋友嘅呢個生肖運程啦。對。咁佢哋即係2026年總體嚟講點咧？屬猴子你今年咧就有2粒吉星喺度嘅，一個叫驛馬星，一個叫文昌星。咁即係話屬猴嘅細路仔啦、後生仔啊讀書咧，今年又會比較好嘅成績㗎啦。咁啊，驛馬係代表咗乜嘢咧？如果你想移民咧，移唔到，今年都有好大嘅機會咧，有好好嘅信息話俾你聽。啊，你可以移民啦，又可能去平時捱埋都未捨得去旅行嘅話咧，喺今年咧就會係旅行會比較多咗嘅。一係又唔出門，一出門就2、3次都嚇親人嘅。咁所以屬猴子嘅你咧，今年你有個心態準備咧，就出遠門或者去旅行或者移民係有利嘅，係有收到好消息嘅。但係又有壞消息咧喺邊度咧？咁屬猴嘅你咧有一個唔好嘅星喺嗰度咧，就係影響咗屋企人咧個健康，或者嚴重嘅咧就係同你講聲拜拜㗎啦。咁所以屬猴嘅人咧，我提議咧最好咧就係多啲關心屋企人，多啲聯繫同埋傾偈。咁啱啦，多啲帶屋企人出去玩。對，咁啊所以呢個係好事嚟嘅。咁所以屬猴嘅你嚟講咧，今年咧使錢會係多咗少少嘅啫。多咗旅行嘅錢，或者多咗去搬遷嘅錢，啊搬屋嘅錢。今年2026年咧，比25、24、23揾嘅錢係少咗啲嘅。哦，即係佢哋嘅財運係少咗嘅，係少咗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雖然個財運都好穩定，但係揾少咗。咁佢哋有冇偏財運先？偏財運喺運程方面嚟講咧，係有少少嘅，就係農曆嘅4月、8月、11月，啊呢3個月咧。係有少少偏財運同埋正財運嘅，偏財就包括埋股票在內。但係咧，我先講明啊，賭錢我就唔主張嘅。咁黃英師傅，咁既然佢哋即係走動多咗啦，出去旅遊多咗啦，咁會唔會即係身邊嘅人都開心咗咧？因為佢帶大家出去玩。唔使講啦，又唔使我俾錢嘅，你請我都更加開心。係啦，咁所以佢哋嘅人緣運會唔會就掂個碌蔗？又唔可以咁講，只能夠話好咗好多。點解我話唔可以咁講咧？因為猴子係帶金嘅，今年咧就係馬年係帶火嘅，啲火係克金啊嘛，所以有小人喺度。呢個小人咧就係令到你會係失財破財嘅，所以屬猴嘅喺2026年小心投資。我都話揾少咗㗎，咁你即係話以前揾好多，喺今年輸咗俾人哋就唔抵㗎啦。啊，咁啊記住啦嚇。咁你講到有小人，咁佢哋嘅事業應該會工作方面就冇乜突破喎。辛苦的一年。咁最後佢哋嘅健康咧？大病就冇啦，但係跌倒、撲倒、冇咗2隻牙嘅機會率就好高。冇咗2隻牙啊！咁呢個都跌得都好嚴重。或者跌咗1隻牙都有機會嘅，唔係2隻牙咁我噏多少少，可能我俾我講中啊嘛。咁啊呢個就係容易受傷的你啦啊！記住啦，感情就講埋啦，好弱嘅一年，就唔好多心啦。
仲想問啲乜嘢咧？知道乜嘢咧？當然係佢哋有呢個農曆1月，一年12個月。係啦。咁我就講俾大家聽啦，僅供參考嚇。嗱，正月咧就係勞勞碌碌啊，就唔係金銀滿谷喎嚇。咁啊時有波折，咁即係話奔波勞碌冇人欣賞。嗱，2月嚟講咧就有轉機啦，財運啊、工作啊、家庭都好起上嚟添。咁啊可能佢諗計點樣去旅行喎。咁原來真係㗎，到咗農曆嘅3月咧，樂也融融，出去 work 咯，出去玩咯，出去玩咯，係啦。4月咧就樂也融融，不但止個財運咧就有提升嘅。嗱，屬猴嘅你喺農曆3、4月係好嘅月份嚟㗎啦喎，咁你記住喎嚇。5月咧就依個就要留意下啲小朋友啦。啊，留意乜嘢咧？鼓勵佢哋啦，因為呢個月佢有好成績率俾你啊，因為佢放暑假啦。放暑假，放暑假，佢俾啲好成績你，咁你做老豆嘅、阿媽嘅，係咪要讚一讚佢咧？獎勵下，出去玩。咁啊，農曆6月咧，小心飲食嘅啫，因為喺呢個飲食方面咧，就生冷嘅嘢，比如去酒店啊、旅行啊，咁你唔好貪心食人啲生蠔啦嚇，因為你個腸胃唔得嘅就唔好搞啦，費事一陣間搞到啲人哋個個去玩，你仲喺酒店入邊喺度就鬧咁搞。仲有啲咩壽司啊、生煙啊嗰啲潮汕嗰啲咁嘅。生冷嘢。嗱，你睇咗個節目有個好處，我突然間諗到嘅，我教埋你哋咧，即係好少教人嘅。呢個咧就唔需要去醫院嘅，就算你又屙又嘔都唔好驚，唔係霍亂冇霍亂咁麻煩嘅。用一個非常之簡單嘅方法就搞掂咗㗎啦。就原來咧，你坐飛機去某一個地方嘅時間喺飛機度食餐，有隻紙包一啲咁多嘅鹽啊，咁你就儲起佢做乜嘢咧？當你食咗生蠔或者生冷嘢，又屙又嘔，唔好驚。開啲鹽水，攞個包嘢出嚟啊！開咗佢，飲咗佢落個肚度，直接就洗腸啊！好，大家可以開啲鹽水，但係嗱，聽清楚啲啊！如果你閣下咁唔好彩領咗有高血壓嘅，就唔好落鹽啦。如果咪有高血壓，中另外一招㗎啦。咁啊用乜嘢咧？食青蘋果。呢個又第一次聽喎。青蘋果連皮都掟埋佢，唔該你。如果你青蘋果都冇咧，先係食紅蘋果，食咗落去咧就省腸啦。好，呢個係我累積翻嚟嘅經驗。細路仔跟住個師傅隨山走嘅時間就學翻嚟啦。以前最平乜嘢啊？鹽咯，係袋包鹽乜嘢都殺滾啦。比如傷口嚟到有鹽咯，揦到嗌救命啊！邊有酒精俾你帶住啊？冇噶，我個年紀啊，咁啊好啦。嗱，7月方面咧就係叫平穩月啊，平穩。8月咧就叫做少少阻滯。9月咧就係要小心啲啦。喺工作上由於你太過大意或者係匆忙，要做錯嘢，尤其是買屋買樓咧就喺度錯啦。如果呢個月啊買樓就錯啦，簽錯合約啦、合同啦，咁就唔係咁好啦。10月咧就有少少影響你個健康嘅啫。咁呢個健康就係我哋講跌倒啦，老人家跌倒啦，後生咧就會困瘀或者撞瘀咁解嘅啫。11月嗱好嘢嚟啦，呢個月咧好多門路、好多運程、好多好嘢會走埋你身邊度嘅。呢個11月，所以屬猴嘅你咧個晚嗰2個月咧係最鬼正嘅。到12月呢個月咧就你有晒基礎咧，又好開心咁樣，又揾到食去迎接新嘅一年。咁呢就12個月嘅粗略咁樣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啦。其實都尚算平穩㗎，所以咧即係屬猴嘅朋友咧，即係多陪屋企人出去玩，散下心 ，relax 一下。唔好孤寒。唔好孤寒。大方啲，請人食嘢。係啦。嗱，以上咧就係呢個屬猴嘅朋友今年嘅呢個運程啦。嗱，咁我哋咧聽日咧就將會講呢個雞、狗、豬。嗱，呢3個生肖嘅朋友咧，聽日咧記得咪走雞啦，唔好錯過啊！係啦，嗱，同時咧亦都可以回顧我哋本期嘅節目咧，去到我哋天下衛視 YouTube 官方頻道咧就可以睇到啦。咁啊，大家記得 like 同埋點讚。咁我咧保存我哋呢條影片咧，到時到後碌一碌，咁啊知道下個月有啲咩筍嘢啦。好啦，我哋聽日見啦。好，聽日見。拜拜。黃英師傅，咁我哋咧今集咧就講呢個係雞、狗、豬3個生肖嘅動態運程啦。好。咁又有佢哋呢個愛情、事業、健康同埋呢個財運。因為屬雞都係帶金噶嘛，屬金嘅嚟講，火克金咧，今年屬雞嘅朋友咧都有少少問題嘅。